而家即係做咗媽媽咧，即係我覺得原來嗰個使命呢一樣嘢或者 calling 呢樣嘢係會轉嘅。所有嘢都好捉得好緊，要求好高。我100% 明白，所以話好彩我有阿妹幫我拉翻過嚟。如果唔係，其實我哋呢啲人就好攰。I've had songs that 話有人要 hold， 跟住 hold 咗10幾年係冇用到。明白。係啦，跟住 in the end 佢係真係用咗，仲要係變成佢嘅即係紅館嘅主題曲。哇 Be！Is it Still? Yeah. Is it Be Still? 突然咧一啲你 control 唔到嘅嘢咧，係你會唔係好想做啊？你淨係會想做啲自己 control 到嘅嘢啊！你 make 呢個 decision， 因為佢將會發生啲乜嘢，但係嗰個係我能力之內，at least I can control it。但係冇啊！我哋嘅功課就係 keep 住一直撞板，一直知道冇嘢，我哋係可以 control 到。Walk on water。好似 Suki 咁樣，佢都估唔到自己今日係做教師啊！我到而家我都估唔到噶，係咩咁樣？教緊堂嘅時候，Where am I？我做咩對住班學生啊？嗱，我又冇乜技能，我又冇乜特別點，但係 you are created to open certain people's heart。有啲人淨係會對住你講真心話，會打開自己，會信任你，所以你係好重要嘅咯。仲要係因為其實嗰陣時大女係2歲啦，it's even harder，because 佢自己識得跳出張床、開門、走出嚟，like yeah，that's another stage，right？ Oh my，係啊，真係 buy a cage。